今日講到嘅經文記載喺約翰福音6章5到13節。耶穌舉目看見許多人來，就對腓利說：我們從哪裏買餅叫這些人吃呢？他說這話是要試驗腓力，他自己原知道要怎樣行。腓力回答說：就是20兩銀子的餅，叫他們各人吃一點，也是不夠的。有一個門徒，就是西門彼得的弟兄安德烈，對耶穌說：在這裏有一個孩童帶着5個大麥餅、2條魚，只是分給這些多人，還算什麼呢？耶穌說：你們叫眾人坐下。原來那地方的草多，眾人坐下就坐下，數目約有5000。耶穌拿起餅來，祝謝了，就分給那坐着的人。分魚也是這樣，都隨着他們所要的。他們吃飽了。耶穌對門徒說：把剩下的零碎收拾起來，免得有糟蹋的。他們便更將那5個大麥餅的零碎，就是眾人餘下的，收拾起來，載滿了12個籃子。讀經完畢，願神祝福他的話語。各位弟兄姊妹，我想問問大家咧，有冇睇過 Tom Cruise 嗰啲 Mission Impossible 嘅系列啦？你知唔知嗰套系列咧係非常之好睇？好多人都覺得咧係非常之緊張啊！原因咧就係響呢個系列裏邊咧嗰個當然係電影啦嚇，咁但係咧就將你可能有啲心裏邊啊或者思想裏邊一啲fantasy 嘅嘢咧係從電影裏表現出嚟。因為咧喺個電影裏邊咧講到有好多嘅咧係冇可能嘅事。但係咧，電影裏邊咧都會呈現咗喺前邊啦。譬如講啦，一個人咧，佢個面一下子變咗個樣從後生仔變咗個老人家，然後戴咗一個面具20秒鐘或者咁即刻可以變咗另一個樣啦。或者咧係響電影裏邊咧有情節好似 Tom Cruise 爬個山咧你睇下佢爬得嗰個懸崖峭壁，一個人係徒手。又冇呢個安全設備，又可以咧爬一個咁陡峭嘅山咁有啲鏡頭咧就話響佢走入去 hack 人個電腦好緊張，1-2秒之後咧啲警察就嚟啦，咁就係喺嗰刻裏邊咧就入咗個電腦，跟住咧就滴咗滴汗，記唔記得個場景啊？滴咗滴汗，然後用手接住嗰滴汗，咁等佢咧就冇響到個警鐘咁呢啲咧都係響佢個電影裏邊俾我哋呈現喺我眼前，而我哋睇到係 Mission Impossible 係好冇可能嘅事，係冇可能嘅事。其實各位弟兄姊妹響現實嘅生活中，有冇一啲事真係冇可能嘅咧？或者你嘅覺得呢絕對唔可以嘅，但係咧竟然個結果係話俾我哋聽可能喎，冇可能先變成有可能喎。喺現實嘅角度或者我生命嘅當中，有時我哋咧冇辦法去理解，或因為我哋喺前面咧有好多問題或有好多情況用我哋人平時嗰個嘅觀察力，讓我哋咧我哋個經驗話俾我聽，可能冇辦法處理得到啦。遇到啲束手無策嘅事包括咧我爭人哋周身債啦，我還都還唔到啦咁真係有弟兄同我講，我爭好多錢喎，我諗我呢一世都冇辦法還到呢筆債嘅喎。希望唔係你因為咧真係有好多人咧遇到有啲困難，或者咧有啲人咧會遇到響佢嘅婚姻嘅生活裏邊，同佢嘅配偶有個拗撬，以致到係冇辦法可以互補嘅我哋都話係咩潑出嘅水收唔翻嘛，係咪
爛咗嘅破鏡又難重圓啊嘛，覆水難收下嗰句，即係啲水抌咗，即係可能收翻啊嘛。或者咧箍個煲咧箍唔實噶嘛，始終一條痕啊嘛。有條關係裏邊嘅破裂咧，一段關係嘅破裂咧，好難收得翻噶嘛，係咪啊？有時我哋會從呢個角度睇，呢啲係冇可能嘅事。但係咧，我哋亦都從今日嘅經文裏邊咧，睇到一啲咧係冇可能嘅事，結果咧做得到。究竟點解會做得到咧？咁樣就係講今日嘅五餅二魚呢個故事。我相信大家唔係第一次聽五餅二魚，對五餅二魚嘅故事咧，亦都係可以背得到出嚟添。咁但係呢個故事裏邊，今日我想同大家重新或者再思考一下，裏邊有一啲或者係你可能未人諗到嘅，或者咧你以前知道嘅，不過作為一個重溫嘅角度去睇到上帝佢俾我哋恩典。五餅二魚就係話我哋人生裏邊咧有好多嘢咧係唔可能嘅，但係在神裏邊咧就可以啦。嗱，我哋睇下，首先咧睇下咧就係門徒咧俾耶穌一個耶穌俾佢哋一個好大嘅考驗。耶穌話俾門徒聽，叫佢哋做一啲嘢，使到佢哋咧冇辦法覺得可以完成嘅。因為當日響加利利嘅海邊，耶穌見到有好多人跟隨佢，有一大群嘅人跟隨佢，佢就去咗邊度啊？上山係咪？上山就同呢群人咧喺度講，結果講下講到好吸引，時間過咗啦。而呢一群人，聖經話咧有5000個男，咁我哋好多解經家就話5000個男有5000個女，加埋啲細路可能萬幾人噶。呢群人咧就跟住耶穌去聽耶穌嘅道。咁究竟係咪為咗聽道而嚟咧？我哋有啲解經家就話唔一定嘅，或者因為跟耶穌有着數啊嘛咁樣，或者我哋呢個耶穌咧係我哋嘅王嚟噶嘛，帶領我哋離開呢個捆鎖噶嘛，所以跟住佢。但係無論如何，當日嘅情景咧係5000個男、5000個婦女同埋一啲細路仔，呢群人跟住耶穌，希望咧從耶穌裏邊得到一啲去滿足佢嘅嘢。聖經話咧睇見呢一群人，耶穌佢第一個佢話佢舉目觀看，發覺咧耶穌嘅眼光裏邊咧係有憐憫嘅心，因為見到一群人喺度。聖經直接用憐憫呢個形容詞。耶穌見到嗰班人，耶穌就動咗憐憫嘅心。點解咧？因為呢一群人咧好似冇牧羊人嚟帶佢一樣，一群羊但係咗冇牧羊人，於是乎佢嘅心動咗憐憫嘅心。佢咧睇到每一張跟隨佢嘅人嘅面孔，都係帶着迷惘啦，帶着失落啦，帶着一啲佢好憔悴，亦都係冇希望嘅事。於是乎，耶穌就喺呢一度咧，俾咗一個難題嗰群嘅門徒啦。因為我哋相信佢當時嗰群眾咧跟咗耶穌成日，非常之肚餓。於是乎，耶穌就問咗一個好大嘅問題嚟考驗腓力。問咩啊？耶穌舉目觀看，好多人就對腓力講：我哋響邊一度買啲餅嚟俾呢一群人食啊？邊一度買啲餅嚟醫治佢哋嘅肚餓啊？呢群人睇見佢哋好可憐，耶穌動咗憐憫嘅心，或者佢哋真係好肚餓啦。因為你知唔知肚餓個情況好緊要噶？大家有冇試過肚餓啊？有嗬。你知唔知肚餓嗰時個人咧係非常之憔悴啦、down 啦，我哋叫做 down 咗啦。其實咧就冇動力啦，死下咁啦，真係就快死啊嘛。咁所以咧，佢耶穌見到佢哋，都就問啦，問腓力：我哋點樣處理呢個問題啊？而家棘手一個問題喺度，我哋點樣去買啲餅俾佢啊？請問大家喺曠野有冇鋪頭咧？
我哋相信唔會有 7-Eleven 啦，係嘛？萬幾人就算 7-Eleven 都唔夠啦，係咪啊？Amazon 有冇 quick delivery 啊？有冇打個電話拍速遞過嚟？我諗佢哋啲門徒都諗到嘅，因為咧呢個好現實嘅問題，肚餓好現實嘅現實嘅問題，但係處理唔到，係一個挑戰嚟嘅。其實聖經頭先提到咧，佢話咧耶穌根本就知道應該點處理，只不過係透過呢個問題嚟考驗啲門徒嘅啫。所以第6節、第7節，佢講呢個説話，耶穌講呢個説話咧，係試驗個門徒腓力，因為耶穌原本就知道佢應該點做噶啦。腓力好聰明，亦都係好現實。我哋睇到腓力咧，同耶穌計數，佢話咧呢度係20兩銀子嘅餅啊，叫各人食一啲都唔夠。不過咧，20兩嘅銀子其實以當時個計算咧，少錢嚟㗎，好多錢㗎，將近一個人成大半年嘅人工，20兩嘅銀子嘅餅，唔少錢㗎。但係咧，就算俾呢啲人啊食啲啲都唔夠，我哋知道成萬幾人啊嘛。咁所以腓力咧係好從一個人嘅角度或者計算學嘅角度，係好精準嘅話俾大家聽，呢一個係冇可能嘅事，冇可能嘅困難就擺咗喺佢面前啦。呢一個嘅困難其實會唔會亦都係喺我哋今日生命中有時都遇到一啲冇可能嘅事呢？或者你嘅銀行已經開始 running dry 啊，即係已經唔係好夠㗎咯喎。會唔會有啲情況你會覺得已經無路可走嘅呢？牧師同你講過，牧師有見證嘅。牧師以前咧曾經真係咧去到山窮水盡嘅時候，我同師母講，睇住我哋個銀行號碼數目，我話嗱，下個禮拜再冇收入咧，我哋要全家離開㗎啦，因為咧我已經冇辦法再撐落去。下個禮拜如果我一毫子都入唔到嘅咧，我已經唔能夠再買機票翻香港，唔能夠再離開呢一度㗎啦。係喺呢一度，因為我已經係無路可走，走到一個無路可走嘅時候，我哋就禱告啦。當然係一個 happy landing 啦，否則今日你見唔到我喺度，係咪？神有預備，神有供應，在你困難，在你唔能夠從人個角度去解決問題嘅時候，神就會有解決問題嘅方法。跟住聖經繼續講，就係話咧，有個腓力嘅弟兄叫做安德烈，佢當時咧佢揾到一個細路仔喎，呢個細路仔咧帶住5個餅2條魚。當然呢個餅咧，我哋好相信咧就係我哋西樵大餅嚟嘅，因為咧係好勁嘅大餅嘛，大嘅麥餅，5條咩鹹魚，我相信，因為咧新鮮魚咧咬2啖已經食晒嚟啦，鹹魚咧佢唔係食嘅，係我哋串嘅。弟兄姊妹，你拿住條鹹魚串下味，跟住就食個餅，繼續串第2啖就食個餅，所以串下串下咧條魚仍然在，啲餅就冇噶啦。咁所以咧當時話5個餅2條魚，俾萬幾人食，都係唔夠，都係唔足夠。咁當時咧呢啲窮人所食嘅咧就係呢啲嘢噶啦，大餅，然後咧一啲有味嘅，所以咧可以引起個味嘅味覺，然後食個大餅，就係咁我嚟充飢。我唔知點解係個細路仔有5個餅2條魚，啲大人做乜鬼咧？冇預備嘅咩？係嘛？你出門你都諗住要帶啲食嘢啊、乾糧啊或者水噶嘛，結果係俾個細路仔同埋蝦細路喎，係個細路仔孭嘅啫喎，大人好似冇喎，係安德烈喺細路仔身上揾到5個餅2條魚喎，但係呢5個餅2條魚，聖經話都唔夠，因為咧呢個孩童
呢個5個餅2條魚就分咗咁多人咧，都唔夠嘅，都唔足夠。嗱，我哋注意到喺呢度咧，佢哋遇到一個困難，遇到一個咧就叫缺乏嘅困難。人生裏邊有好多嘅缺乏，人生裏邊有好多嘅缺乏，肯定唔夠。就算你有咧，你都可能喺某方面有缺乏。有咩咧？有其他嘅嘢，或許有啲人好有錢，但係缺乏健康。佢可以千幾蚊買個枕頭，但係咧佢唔可以有一個好安詳嘅睡眠。佢可以萬幾蚊買到飛甩雞毛，但係咧裏邊咧都仍然唔可以保暖。有，但係係佢所需要嘅。我哋睇到今時今日門徒呢遇嗰個困難咧係有，但係唔足夠。更何況係冇咧？因為當時真係缺乏食物，缺乏佢嘅水源。今日我哋都係一樣，有好多嘅缺乏。我哋缺乏食物。誒，唔係喎，牧師，美國好富有喎。但係請大家睇睇呢個世界其他地方啊，有好多人餓死嘅。我缺乏金錢，大家都應該認同㗎啦。缺乏金錢，個個都話冇錢嘅，因為我問你借，問你借嗰時肯定話冇錢。個個都係唔夠呢樣唔夠嗰樣。仲有咧，我哋缺乏咗處事嘅辦法，因為咧有好多嘢我哋諗下，誒都係搞唔掂。最可悲嘅，各位弟兄姊妹，請原諒牧師大膽啲同大家提醒，好多人甚至基督徒都缺乏咗對上帝嘅信心。我哋缺乏咗對上帝嘅信心，我哋認識耶穌，但係真正知道耶穌係邊個，所以我哋好多時候就靠住人個力量去處事。神，你等我處理咗先啦，然後先至去為你去向你祈禱啦。我先搞掂咗呢個問題先啦，因為對神嘅信心唔夠。我哋認為神，你都係等我嚟先啦，我唔會第一個時間揾神嚟幫手，唔會第一個時間去祈禱。甚至乎呢個情況喺基督徒嘅社會環境中咧都會出現。佢哋係啊，我承認有耶穌，但係我唔識耶穌。所以門徒睇見咧，因為只係睇眼前呢個問題，眼前呢個食物，佢哋所缺乏咧就係食物，但係佢隻眼咧冇睇到佢嘅主。因為如果佢哋係將佢嘅眼光定睛喺耶穌身上咧，佢哋會知道任何嘅事在神裏邊都係從冇可能變成可能。呢種係我哋人嘅本性。好多時候我哋會覺得有問題自己搞掂先。特別我覺得而家年青人都係嘅。年青人好多時候佢遇到困難咧，佢唔會第一時間去揾父母處理嘅。我唔知道大家有冇同感啊？年青人有遇到問題咧，就揾佢啲朋友，自己諗掂佢先。或許呢個係獨立啦，但係我深信父母俾佢嘅建議應該會係唔錯嘅建議，最起碼唔會俾個陷阱你踩啦，唔會見到個坑推你落去啦。父母係會愛你噶嘛，正如耶穌神愛我哋一樣。我哋遇到困難咧，我哋先去解決先，自己去處理，冇諗到先交俾我哋嘅父神，等父神嚟幫我哋，冇向神嚟祈禱。但係神唔會俾個坑我哋踩噶嘛，唔會㧬我哋落深淵噶嘛。所以上帝俾我哋嘅計劃解決方法一定係最好，因為上帝愛我，同樣父母愛仔女一樣。所以各位弟兄姊妹啊，見到咧，有時啊，教會有好多問題嘅存在，但係好多問題咧都好少帶到神嘅面前。你睇下初期教會都係咁噶，2000年之前嘅教會，初期教會好多嘅缺乏，但係真正去到神嘅面前嘅問題咧，
寥寥可數。你睇下當時教會有啲咩情況咧？第一個咧，記唔記得佢話佢凡物公用啊嘛？呢個咧就好 controversial 嘅，好多人咧去挑戰呢樣嘅凡物公用。我有嘅攞晒出嚟俾人哋用，有啲唔肯噶嘛，唔捨得噶嘛。今日都唔得啦，係咪啊？所以咧，當時咧點解要有凡物公用咧？因為好多人都係窮人嚟嘅，跟隨耶穌嘅人咧唔係有錢佬嚟嘅，個個都窮，個個都冇乜錢。有錢嗰啲咧，好似嗰個咧就係貼翻起嘅，奉獻攞一部分出嚟話亞拿尼亞係咪啊？keep 翻起嘅奉獻都唔俾晒耶穌嘅，唔俾晒神嘅，我留翻，然後咧就同大家我攞晒啦咁樣。於是乎聖靈一除落嚟，即刻擊殺佢哋，係嘛？咁個老婆又唔知道喎，同樣講同一個大話，欺哄聖靈，佢唔知道老公死咗嚟嘅，跟住老婆又嚟又係一樣。所以咧好多時候佢哋會覺得呢啲都係 keep 住嘅，但係點解凡物公用翻嚟就係知道原來咧佢哋好多好多嘅需要，好多好多窮人嘅需要。教會初期教會好多缺乏，唔夠呢樣唔夠嗰樣，食物唔夠，人太多，成日咧都會受到當時嘅政府啊環境啊嚟控制啊，虐待啦，或者使到佢哋咧冇辦法有一個富足嘅生命啊生活啦，所以佢哋好多嘅缺乏。咁另外啦，原來咧除咗呢樣之外咧，我哋從聖經裏面睇到嗰班領袖啊，教公會嘅領袖啊，文士啊，法利賽人啊，佢哋咧好似好屬靈啊，但係實際上佢哋嘅問題咧，喺屬靈嘅生命佢哋缺乏。屬靈生命嘅饑荒比肉體嘅饑荒更加係可怕，因為當時你睇到剛才提到亞拿尼亞欺哄聖靈，喺呢個屬靈嘅生命裏邊咧，竟然將神嚟欺哄。教會有好多其他嘅缺乏，記唔記得聖經話我係屬亞波羅嘅，我係屬基督嘅，我係屬呢個派，我係屬嗰個派。話俾我哋聽咩咧？當時嘅教會係自立門戶啊，四分五裂咧，有好多教派啊，一啲合一上面咧都冇嘅，完全冇教會合一嘅事。哥林多教會就係其中一個嘅例子。所以當時嘅教會係好多嘅缺乏。回顧我哋今天呢個社會咧，我哋真係仍然都有好多嘅缺乏。雖然我哋咧好多嘅資源咧，好多嘅豐，喺美國特別，我哋資源咧好豐富，我哋食物好充足。不過原來呢啲所謂嘅生命啊，呢啲資源嘅充足咧，更加係使到人嘅關係咧，使到人之間就缺乏咗佢嘅默契或者溝通。舉個例啊，我哋今日資訊好發達，同唔同意啊？你今日可以知道世界上任何一個地方發生任何嘅事，係1年之後，唔係2個禮拜之後，係即刻知道嘅。琴晚阿森俾人哋開槍打唔到啦，係咪啊？但係咧，即刻全世界都知道，今日報導晒出嚟。琴日有啲咩事發生，即刻出現。今日有咩事發生，即刻出現。日本海嘯，我哋即刻知道。呢個資訊好發達，不過我哋缺乏咩咧？缺乏時間，因為資訊太發達啦，我哋成日俾佢咧係老去咗，我哋冇咗自己自由嘅空間。我提過有好多人咧，上每一日都攞個手機、攞個電腦出嚟畫啊、check 下，一日有好似畫幾百次。我唔知道大家有冇試過呢個數目，一日攞嚟幾百次，即係話咧，其實每分鐘喺度㗎。然後
如果你個電話或者你個 iPad 唔響咧，你又驚啦。誒，點解冇嘢嘅？點解冇信息嘅？會唔會個電話壞咗啊？會唔會冇信號啊？啊！我曾經試過喺屋企，個互聯網斷咗線喎。第一時間我個仔走嚟啦，冇咗線點算啊？爹哋，冇咗 internet 點算？你有冇諗過今日我哋嘅社會生命啊，好豐富，但係有一刻冇咗 internet，你點算？我哋去訂旅館咧，第一樣問下有冇 internet 嘅旅館。我第一樣問咧就係有冇呢啲嘅資訊俾我哋。我都諗過，如果我哋生活喺今日嘅世界係冇咗電啊，會點算咧？有冇諗過如果冇電點算啊？去翻石器時代啊嘛，冇電嘅，咁你個生活會點嘅咧？耶穌嘅時代係冇乜電噶嘛，係嘛？有冇電噶？我諗都係即係好缺乏嚇。但係喺呢個今日咧，我哋有資訊，但係冇時間。我哋有所有嘅權力，但係影響唔到人嘅心。我哋對別人嘅個影響力咧，唔係因為我哋有權力，所以咧佢哋會聽我話。可能只係陽奉陰違。或許教會有牧師，不過教會仍然都有好多嘅缺乏。或許我哋有呢啲，但係感覺到，誒，點解教會永遠都係人手不足嘅，都係缺乏嘅？原因係喺邊一度咧？或許我哋用晒時間去工作裏邊，我哋夜晚黑放工都係掛住，都要翻屋企開翻個電腦，駁上公司嘅電腦嗰度睇有冇咩情況。或許我哋做好多啲嘢，但到最後咧，可能升職嗰個唔係你嘅。或許呢啲就係我哋今日嘅缺乏。或許咧，我哋嘅生命嘅裏邊咧係有啲空虛嘅地方，或者我哋唔能夠去填滿呢個空虛。但係今時今日，我哋嘅生命仍然有好多嘅不足。或許你走去食豐富嘅 buffet，不過過咗之後，你個肚仍然會餓嘅。所以咧，我哋呢個時代咧係好豐足啊，有好多資訊啊，但係我哋人與人之間嘅關係就少。琴日我食飯，旁邊有一個台，有6個年輕人坐埋喺度，知唔知大家佢哋做緊乜嘢啊？個個都攞個手機出嚟嘅，個個攞個手機喺度畫㗎，佢哋冇溝通嘅。因為咧，年青人就係第一時間坐低就攞手機出嚟畫，佢哋冇關係，冇即係大家傾偈啊！我哋有呢個科技，但係咧，我哋竟然有憂鬱症喎！我哋個生命裏邊咧，常常咧憂鬱喎，孤單喎，誒好慘啊！冇人陪我喎，或者咧，我哋有好多新嘅科技出嚟啊！但係更加使到你更忙。而家今日我哋離不開一個話題叫做 AI 啊嘛，大家有冇聽過啊？原來呢啲新嘅科技咧，更加讓你嘅時間咧被攞去啊，被擄去，所以你更加豐富咧，又竟然咧更加孤立咗每一個人，更加多錢嗰啲人咧更加不安啊，越錢多就瞓唔着噶喎，係咪啊？有冇聽過？錢多瞓唔着啊嘛，所以咧冇錢咧瞓唔瞓得着啊？啊，咁啊啲憂慮啫，嗰啲啊，咁所以咧喺環顧今日嘅世界裏邊咧，物質嘅豐盛唔係代表你更幸福，而且咧仲有一個。覺得咧就係話，我哋屬靈嘅生命咧更加遠離咗上帝。越有物質，
就越遠離上帝。請你記住我哋說話，當你物質越豐富咧，你就會好自然咁遠離咗上帝。奧古斯丁佢講過呢個說話。奧古斯丁講咩啊？佢話：主啊，你為自己而造我哋心若不安息在你懷裏，便不得安寧。奧古斯丁話：我哋嘅生命如果唔能夠安息喺耶穌嘅懷抱裏邊咧，我哋就會囉囉攣嘅啦。即係話，當你物質越豐富，你越離開咗耶穌嘅話，你嘅生命咧就越缺乏。今時今日，好多人佢瞓唔着，唔係因為佢有錢多啦、窮啦，而係咧佢冇將佢自己嗰個生命嘅重點放翻響耶穌嗰度。佢生命冇耶穌，所以咧有好多嘅憂慮，因此我相信瞓唔着。安眠藥係可能幫到你，但食得多唔好嘅。安眠藥唔能夠食得太多嘅喎。我哋回顧今日教會有好多嘅需要，我哋教會普世嘅教會而家都好多嘅需要。最近同一啲牧師討論嘅時候，都覺得呢個世界所有唔係單單北美，其他地方嘅教會都有好多嘅需要。究竟佢哋嘅需要係乜嘢咧？冇牧者啦，冇人啦。係唔係因為冇異象咧？定係我哋嘅異象係從人嘅角度去睇咧？唔係翻神嗰個角度咧？所以我哋睇到今日嗰個故事話俾我哋聽，人有好多困難，但係第一佢哋咧冇翻去神嗰度，因為原來當時耶穌已經知道咗佢哋應該會點做，或者聖經話俾你聽，耶穌應該已經知道應該點樣處理呢個問題啊！因為上帝係一個供應嘅上帝，耶穌神係供應嘅，神係一個供應嘅地方，係一個供應嘅者。回到我剛才嘅自己一個見證，當時我同師母提到，我哋睇一個銀行嘅錢，一個禮拜之後再唔有 income 入嚟咧，我哋就一定要買飛機票翻香港，否則嘅話連機票嘅錢都唔夠，想翻都唔得翻得。當時同師母一齊祈禱，上帝有供應，就響個禮拜有一個好逼近眉睫、水深火熱、浸到上眼眉嘅環境，神就有供應。神嘅供應就係響嗰個禮拜咧，我收到波音嘅 offer 俾我去嗰度做工，係有一個好大嘅恩典，因為知道我就快浸死，好即係生活已經浸死，但係神供應。我唔知道有冇弟兄姊妹有同樣嘅經歷，但我深信好多人，特別啲宣教士話，響一個困難嘅地方，去祈禱神會會供應佢哋。在我生命裏邊，我就係呢個嘅見證，就係咁樣做咗幾多年，神就喺度祝福，就係因為呢個祝福，我就同神講，我要跟隨你，因為你係供應嘅神，你會供應我一世，所以我可以同大家講，我嘅生命就係因為呢個供應嘅主嚟，使到我可以完完全全去降服俾佢。聖經跟住落嚟呢度咁講，6章第10節，耶穌話叫佢哋眾人坐下。原來咧嗰個地方好大嘅草坪，坐下裏邊有5000人。當佢哋遇到呢個困難，人腓利冇辦法解決困難，耶穌知道點解決。耶穌點解決咧？坐低啦，你哋坐低落嚟啦。如果群人坐低，如果呢個困難帶俾佢哋知道，佢哋會做啲乜嘢咧？我諗第一樣，佢哋會起哄，會發怨言，好似摩西佢離開咗埃及之後，跟隨嗰班人，哇！我成日都係食呢啲嗎哪，第一就冇嘢食，冇嘢食，神俾個嗎哪佢，俾啲鵪鶉佢食到厭咗，跟住又發怨言。人好中意發怨言，
當時嘅群眾如果係知道佢冇得食嘅話，會唔會發怨言呢？我深信會。不過耶穌去處理問題嘅方法咧，第一樣嘢坐低，坐低，坐低咩意思啊？就得安靜落嚟啦。遇到困難，叫我哋唔好咁緊張，交俾上帝啦，坐低啦，然後有一個好美麗嘅畫面出現咗，就係當啲群眾坐低之後，耶穌就攞住嗰5個餅2條魚舉起向天祝謝。祝謝咩啊？就係話神啊，你嚟祝福我手上嘅一切，我手上有幾多你就嚟祝福啦。各位弟兄姊妹，當我哋去唔夠嘅時候，你有冇做過同樣嘅動作，將你手上嘅嘢交咗俾神，等神嚟祝福？記唔記得嗰個窮寡婦嗰2個小錢？記唔記得嗰個養活個先知嗰個一滴油少少嘅麵？祝福之後，神就在做工，神蹟奇事就跟住落嚟啊！佢將唔夠嘅就變成夠，唔夠嘅使到咧更加，所有嘅人食完之後，仲有幾多啊？12個男子係收集咗嘅，完全係冇辦法從人嗰個思維去認同呢樣嘢，因為聖經話約翰咧，佢又用話佢哋嗰人都食飽咗啦，個個都食飽啦，唔係話食啲啲喎，因為腓利話就算俾佢哋食啲啲，佢都唔夠嘅。但係耶穌用呢個唔夠有限量嘅5餅2魚祝謝咗之後，個個都食到飽飽，剩低12男啊，12節到13節，佢話佢食飽之後，仲剩低個零碎收集，然後咧有12個男子食剩咗之後，做咗12個男子，呢個真係神蹟嚟，發生在當年嘅生命嘅嗰班門徒嘅生命當中。而今日咧，我覺得我哋都面對有神蹟，因為神喺我哋生命嘅當中仍然會供應。我哋馬上會睇到當時摩西佢喺曠野嘅地方咧，喺舊約裏邊咧有差唔多同樣嘅故事啊嘛。佢哋嗰啲人咧喺曠野裏邊，上帝用嗎哪嚟餵佢哋，咁啊跟住咧就叫佢收集啦，收集，叫佢唔好收得多啊，一日好啦，週末咧就收2日啦，唔好收多啊，因為日日都有供應。咁呢個亦都係回應到耶穌去話一個説話。耶穌話：我係生命嘅糧，到我這裏嘅必定不渴，必定不餓，信我嘅必定不渴。耶穌就係生命嘅糧，嚟到耶穌嘅面前，你就會得到供應，得到充足。呢5000人唔單單係填飽佢哋嘅肚，耶穌更彰顯咗佢係神嘅兒子嘅身份。佢叫所有嘅人都明白知道，微小嘅呢5餅2魚咧，喺神嘅手中係可以變成一個更大嘅祝福。原因就係咩咧？你願唔願意將你手上嘅俾神？呢個細路仔佢願意交俾腓利，將佢手上呢5餅2魚少少嘅，將佢奉獻俾神，奇蹟就出現。只要我將事情交咗喺神嘅手中，神就會憑着佢嘅能力去供應我哋。我哋今日仍然都係有神嘅供應喺我哋當中。今日神仍然係充足嘅供應俾你。我嘅例子係其中一個，我相信大家都有差唔多嘅例子，神係會供應俾你。你話我係其實有好多嘅缺乏。但係今日我哋睇到上帝無微不至嘅供應，你就會好驚嘆嘅感謝主，因為從前嘅神、今日嘅神以至將來嘅神都係供應嘅。希伯來書13章8節，耶穌基督嘅昨日、今日直到永遠都係一樣。
從前佢供應咗嗰班以色列民喺曠野，供應咗嗰班人喺山上，今日亦都會供應俾你，信唔信啊？你信唔信神會供應俾你啊？你會唔會喺困難嘅時候離開神，定係喺困難嘅時候你就將佢交俾神啦？等神嚟供應啦。腓立比書都係咁提到噶，佢話我嘅神啊，必照佢嘅榮耀豐富，在耶穌基督裏使你們一切所需用的都充足。請大家注意，佢唔係話使你少少嘅充足，你所有一切嘅都會充足。我哋要求乜嘢啊？健康、金錢，或者我哋有咩要求？睇睇喺耶穌基督裏邊，你一切嘅都會得到充足。我冇冇信心咩？信耶穌啦，你有信心充足噶啦。響你經歷生命嘅缺乏，甚至乎你屬靈嘅生命嘅飢渴，你只要帶到耶穌嘅面前，在耶穌嘅裏邊，一切都會得到供應。或許你嘗試你嘅生命裏邊嘗試好多俗世啊，或者好威水嘅嘢或者我嘅成就啊，我嘅財富啊，我嘅一切嘅嘢經歷咗好多啦，但係我深信你仍然有啲地方係缺乏嘅，仍然某啲地方咧你會覺得空虛嘅，仍然有啲地方你需要耶穌嘅，只要你將佢帶到耶穌嗰度啦。耶穌話我係生命嘅糧，到我呢度嚟嘅必定不餓，信我嘅必定不渴，唯有我哋嘅耶穌先至係嗰位供應嘅神。或許你手上我5個餅2條魚好普通啫，冇乜用嘅，餵唔飽人嘅，但係你只要將佢交俾神啦，神蹟奇事就會出現嘅。呢5000個男1000個女加埋啲小孩子都食到飽飽，在神嘅裏邊。你知道咧，呢個其實將佢放開交俾神咧係好容易。今日好多人都唔會肯或者唔敢唔相信，我放開咗交俾神之後咧就會得到好大嘅豐盛。所以咧聖經裏邊提到就話，真係有啲人留翻少少喎。拿尼亞咪咁咯，留翻少少喎。點解留一啲啊？第一唔好意思俾，第二咧就驚住電都有少少做養生啊咁。因為對上帝冇信心，所以咧佢就欺哄聖靈。其實我哋會唔會有同樣嘅問題存在咧？我喺度呼籲大家，你交俾上帝啦。上帝話，耶穌話我係生命嘅糧嚟嘅，我係生命嘅糧。你嘅生命喺約翰福音話，耶穌話我係生命嘅糧，嚟到呢度一定唔會餓。耶穌嗰個生命嘅糧係即係講得好實在，係 the way out， 可以依靠。嗱，其實耶穌喺十字架上面嘅死咧，就係代表咩咧？一個好特別嘅神學意義，就係話咧，耶穌同5餅2魚呢個嘅神蹟咧，同耶穌嘅死都有少少拉楞嘅。因為我哋知道5餅2魚咧，就係話佢係好有限嘅資源之下得到祝福，而耶穌十字架上嘅死咧，亦都可以用同樣嘅思維，就係話耶穌佢用有限人體嘅生命犧牲咗，為我哋而犧牲，跟住使到我哋每一個都有豐盛嘅生命，在唔足夠嘅環境裏邊可以得到更大嘅祝福。原因就係我哋信唔信？你信唔信神會做得？你敢唔敢將你嘅有嘅奉獻俾神，等神嚟行神蹟啊？5餅2魚其實咧，我哋睇到有好多嘅唔同嘅去詮釋或者去解釋呢段嘅經文。不過我仲
今日嘅重點就係，只要我哋信，神就會做嘅啦。因為羅馬書佢話，神既不愛惜自己嘅兒子，為我哋眾人捨了，豈不把萬物和他一同白白賜給我們嗎？神都將佢最寶貴嘅俾咗我哋，其他嘅佢點會留低唔俾我哋呢？係愛我哋嘅，佢點會留低唔俾我哋呢？就係連一個獨生兒子嘅耶穌都願意為我哋嘅罪嚟犧牲。所以各位弟兄姊妹，你嘅信心再翻返神嗰度啦，你嘅一切需要神都會供應，你嘅一切不足神都會填滿，你心靈上空虛、肉體上啊、靈魂上嘅缺乏，神都會供應俾你。我哋一齊祈禱。上帝，我喺呢度同弟兄姊妹一同仰望，向你禱告。我哋感謝你，讓我哋睇到響曠野呢個嘅神蹟，耶穌喺度施行嘅神蹟，讓我哋睇到上帝係供應嘅神。但係我哋主啊，我哋承認有時我哋太似腓力啦，我哋常常會計算，用我哋人嘅智慧去計算資源啦，應該點樣做啦？但係咧，我哋忘記咗你係供應嘅神。我哋常常話，我哋只係得5餅2魚，可以做到啲乜嘢咧？但我哋就忘記咗，就將呢個有限嘅資源交喺你嘅手中，唯有交喺你手裏邊，任何嘅事情你都能夠供應，因為你係供應嘅神，你係生命嘅糧。所以我哋嘅主，我哋神啊，今日我哋願意將我哋自己奉獻響俾你嘅前邊，我哋嘅需要，我哋嘅有限，我哋嘅生命，我哋都交託喺你嘅手中。我哋求你攞起嚟，求你祝謝，求你分開，讓我哋成為你豐盛供應嘅渠道，更加係祝福我哋周圍嘅人，讓我哋從你所得到嘅恩典，透過我哋呢個管道去祝福別人，使到佢哋在曠野得到餵飽，使到佢哋靈命嘅空虛得到填滿。我哋感謝你，因為你係生命嘅糧。我哋只要依靠你，我哋知道永遠我哋都有充足嘅供應。感恩禱告係奉耶穌基督聖名祈求，阿門。